大家好，我係傻仔。今日咧，我哋咧就一齊玩呢個 rifle 啊。第一次拍視頻，冇咩經驗。我哋就玩一局啦，因為而家有啲夜啊。OK，我啲武器唔係好勁。我細聲啲，避免嘈咗鄰居。OK，開始。手提包去黏喺防爆盾牌度，乜料？嘟佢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就簡單玩兩下就落線啦。多謝。揀十字路口，一定揀十字路口。十字路口好玩，揀狙擊槍，唔係揀十字弓。嘟佢啊！我哋呢度嘅人都，我覺得唔係好勁。攞呢個，一定要攞咗啦。跟住喺十字路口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攞嗰個咩冇問題。哇！佢攞狙擊槍。OK， 我哋行前去。乜事啊？乜事？食屎啊！乜事啊？OK，我行前去。我就係冇血。前面，我見到佢。就快死啦佢！最後一 Yes，let's go。對唔住啊，睇到佢。係啦，我淨係YouTube 拍視頻，其他都唔發嗰隻。咁樣，哇！20級喎，冇搞啦。哇！竟然60級，玩嘢啊！唔緊要啦，反正都20級。攞嗰啲勁。如果我哋呢局輸咗嘅話，就攞。What the？ 太勁啦對方！呢個幾多級？3萬。係你咧。哇！好勁啊！贏咗，所以講係大炮最勁。不過我哋唔攞大炮，攞步槍。呢個啦，單槍。不過我哋喺十字路口時候攞雙槍最勁。下堂講點解？人呢？有咩槍？
OK，我唔揾到呢個。跟住我哋而家咧往前行。咁啊見到佢。哇！開掛，開掛，叻，一個字。咁我好似唔輸，跟住我就揀㗎啦，大炮喺度，槍個武器喺度，殺，突然間都輸喎，下次定。哇！太勁啦佢哋，呢個係唔係我哋跟住我哋而家咧，可以殺佢，加油！好啦，今期視頻到呢度，祝大家〜